柯塵啊嘛。太好笑啊！好，咁啊，今日係有Survive喺度嘅。係啊，食波先見到啦，但係阿 Vincent 可以幫我喺佢哋嗰一格裏邊咧瞄埋佢哋嗰個咪仔啦，因為防 feed 嘅。啊，好叻喎，Sony！啊，你唔好嘈啊，葉宗耀。即係成世未見你咁滯啊，就嚟唔見咗你㗎啦！好耐冇，你都係啊，唔想嘈啊，但係要講。個 lift 完之後，好熱啦今日。熄咗。其實我諗咧，你一齊時都幾嘈，不過仲有個仲嘈嘅，嗰個叫做冼正風，係。不過冼正風今日靜咗啲啦。術科今日去咗邊咧？去咗 rehearsal，有啲工作在身係。係啦，工作在身，係啦，咁所以咧今日就係。所以咧，啲朋友就話 Archie 唔好意思，今日 Archie 佢未喺度，係啦。咁不過因為佢工作在身啦，咁啊喺嗰個係余宗耀。你話你聲帶唔舒服？余宗耀你好啊！你好啊！我成日好記得你個中文名㗎，係啊。咁你可唔可以介紹下 Survive 點解叫 Survive 嘅？點解你我介紹？因為你把聲冇事咯。Survive 唔係都有5個人介紹嘅咩？好啊，你睇人一句點樣介紹？我見到坊間好多傳聞 Survive 就係代表呢個生存嘅意思啦。係。即係我哋 Survive 嘅一個好重要嘅 message 就係 serving。係沖涼嘅意思。沖涼嘅意思。交啊快！沖涼，沖涼，唔該晒沖涼。大家唔使咁敏感嘅，真係我聲帶受損。冇啊，我係醫生啊，你冇事啊。買條脷，我咪講 serving 點講 shower 啊，咁樣唔係。係啊，咁咪即係 serving 啦，咁就沖涼啦，沖浪，好易咯，又沖涼。嗱，而家我加埋小手嚟沖浪，係沖浪為主。沖浪嘅5位小中指咁，即係小大指，即係小指啦嚇。係，因為好多人話我哋唔少啊嘛，咁唔緊要嘅，我哋有一顆小指嘅心仲係 OK。咁我哋都係要沖浪啦，咁即係我哋其實無論上台啦，我哋形象啦，我哋嘅 MV 啦，佢似三飛枝喎，你問我。我發現聲帶有問題喎。未食。係啦，咁總之就係要我哋要衝出去。邊個諗出嚟嘅 Survive 係咪？公司諗嘅。其實我哋都提議過好多名。係啊，提過啲咩名啊？大 Hugo。譬如佢三飛枝有佢啦，等一陣。譬如我提過一個叫 Pop Guys 啊。哦，OK。咁我哋第一首歌就叫 Pop Star 啦。咁我哋有諗過話叫 Pop Guys，但係咧諗下咧就好似唔係咁好，好似有啲諧音啦。係啦，就費事。嗰邊即刻擘大對眼，我即刻望住。好彩你冇講呢個名咋。你知呢個問題係咩？即係 pop 街，你自己一個人咪好咯？點解要 pop 街？所以個名就係 pop star。係，不過最後我哋都 get 咗呢個名嘅。咁我就初頭都諗過。我覺得好熱啊，同佢哋做節目，我一着晒背心。初頭都諗咗個叫 Ace5嘅，就5條煙，即係平時啲人就話4條煙就咁啦，5條煙就我哋將再勁啲可能嘅嘢變成有可能咁。哦，又幾好啊呢個。係啊，但係諗下，你講得通喎。即係開完會都係覺得有啲太串啦。OK，咁所以就變成就係 Survive 啦。OK，咁但係咧，其實我就知咧，你哋喺超星團裏面出嚟噶嘛，係咪先？咁但係因為佢哋話咩講得嘅，我就唔理咁多啦。咁咧點解係會你哋5指嘅出現嘅咧？哇，好危險喎！你今日呢個訪問，唔知翻會唔會俾公司照肺佢哋？我唔理啊！你哋點解係5指咧？其實由亞洲係啊，其實因為我哋本身亞洲超星團咧，咁我哋最尾嘅一個 stage 啊，我哋3公嘅時候咧，我哋就係一齊表演初戀啦。咁我哋嗰陣就已經喺嗰度，即係個契機喺嗰度嚟嘅。咁我哋就見到，其實大家係好中意我哋呢個組合嘅喎。咁我哋當時有9個人啦。咁我哋最尾就依家咁大家有啲係唔同公司啦。咁我哋各奔東西啦。咁最後我哋就5個聚埋一齊咁樣咯。係 OK，我突然之間想問下你兩個做咩低張凳啊？而家唔好高啊，表現嚇！你做咩？你兩個使咩就我啊？你講。所以一定唔係因為就你嘅。咁又其實即係想對住支咪就即係準啲，咁我就把聲傷咗，咁大家都希望聽到我嗰個磁性咁樣。係，其實知唔知咪可以移動㗎？會。咁我就唔就你啦。
你試咗先知啊嘛，冇人知啊嘛。而家你都係要企埋上去，你踎埋上去好唔好？不過佢哋醒嘅，知道佢哋應該個咪有啲問題。我哋 operator 姐姐好處理得好辛苦，係啦。咁你哋可以移動下嘅咁啊。咁但係你哋5位成員，我想知咧，因為其實你哋都幾好笑同埋幾好玩嘅。其實我哋各自就訪問過余宗儀啦，同埋大 Hugo 啦。咁另外 Sean 同埋細 Hugo 啦，我就第一次嘅相識啊。冼正峰之前都訪問過啦咁啊。咁但係咧，反而我都想知，尤其是你兩位先。大 Hugo 同埋余宗儀，其實當你哋真係由 solo 跟住同一個組合，你覺得個感覺有咩唔同咧？因為你俾我感覺就好唔同啦，而家。我覺得5個人可以做嘢，絕對同一個人係唔同先啦。即係因為你自己可以做嘢係最多可能係我即係 fit 自己，但係5個人就好似係可以做到多啲唔同嘅可能性咯。呢個算係我今日第一個正經答嘅問題。我好怕唯一一個。OK，係咪呢個感覺係就喺個比賽過程，你覺得係有呢？因為以前你都係自己出歌噶嘛，係啦。咁但係而家你嗰個可能性，咪覺得咦，原來可以做嘅嘢，曲風啊等等啊，就算係跳舞啊，又再多啲咁。會再多啲，同埋因為你5個人聽嘅嘢都唔同。可能俾到出嚟嘅嘢就會唔同，因為譬如我可能我自己就聽啲 hip hop 嘢比較多，咁我就會變咗係我 Yo what's up it's Lee， 簡單，超發著咗，我呢咗，但係大家一齊咧，我就會冷靜啲咯。你咁樣冷靜啲，你一個都冷靜啲喎。我以前同佢傾偈啊。我係覺得佢唔係好講嘢㗎，我心裏面諗啊，我擺上台講呢個人究竟係咪講嘢嘅，係咪嚟做節目㗎？我未熟悉你啊，我哋係啦，第二次其實好啲啦，係啊，第二次已經去開拓佢個新嘅市場，開晒啦，開晒 turbo 啦，咁啊到你鬥啦，咁啊生飛枝嗰個係其實最 big 嘅 lesson 咧，最 big 嘅 take away 就係即係最大嘅一個或者最大嘅一個知道嘅嘢啦嚇，從一個組合入邊就係點樣去先符合咗一個組合大家嘅共同目標，但係同時間都要諗到個辦法，點樣係每一個人都要有唔同嘅個性喺度。有2隊好，一隊係呢個 K-pop 嘅 Gen 2 Gen 嘅 Big Bang 啦，亦都係5 Gen 嘅 Quartets。6啊，好似6係咪6啊？應該6有做功課。6 Gen 嘅 Quartets 啦，咁啊其實佢哋每個人都，我覺得佢贏嘅位咧，就係除咗啲歌本身好聽，佢5個人都好似個 energy，其實就係個 energy，好一致，但係佢哋每個人都好唔同，即係佢每個人嘅擔當同每個人嘅即係各自嘅風格啦、性格都好唔同。咁我覺得呢樣嘢係，我覺得尤其是我哋以前超星團有個叫初戀嘅舞台啦，咁雖然嗰陣係有9個人，咁係第5個人，同埋佢嗰陣。即係都計㗎，唔理啊，我唔理。都係，即係我哋個 energy 都係好一致咯，同埋其實我覺得感染力呢樣嘢就係來自於其實你自己都感染咗自己先，台上面嗰啲人，咁你先有權去。你而家感染咗自己啦，我感染埋你添，Yo what's up？唔係，但係我哋覺得其實除咗初戀3公，即係節目入邊係冇大 Q 之外咧，我哋其他嘅一啲演出咧，其實係有，係啦，其實係有嘅。係啱啱就係余生你提到咁一個就係大家都有共同目標啊嘛，係啦。咁你哋覺得你哋嘅共同目標係啲咩啊？想講下，佢即刻呆一呆，係咪先有共同目標啊？我哋嘅共同目標啊，係啊，可以上炸個台先啦，成隻歌 perform 俾大家睇下先啦。我想問你喺咧，我真係正經啲先，你係咪喺 Survive 比較靜一啲㗎？唔係，我係Iron。哦，你係 Iron 嘅。佢喺台下就 Iron Man。你講咗我想講嘅，真係好難。當你知道係加入 Survive 有個組合時候，你感覺如何咧？問下你先。好玩啊！有幾好玩啊？有咩好玩啊？嗱，呢個似係想當年嘅大 Hugo 啊，準備帶佢出門口啦。唔使咁緊張，唔使咁緊張，你真係你講你60% 嘅 truth 就得㗎。60% 嘅 truth 係 OK，好玩啊！係有咩好玩咧？你覺得多咗少？因為超星團有時就一齊
基本上除咗訓練之外咧，一齊住埋一齊嘅。But not in the same room，but like 我係同 Archie 同房過嘅，同咩話？同房過嘅小星團，跟住咧有默契，我哋大家一齊玩啦。跟住由超星團一開始嘅第一輪，我就已經同余宗賢同 Archie 同一個對單。第二輪我又同阿 Des 同一隊，同埋阿丁子朗。跟住第三輪就初戀，就呢位係頭先講嘅人就唔喺度。咁我哋其實一路好多個月咧，都已經係一齊喺度跳㗎啦。咁我翻到嚟，跟住啲演出啊 Hugo join 埋嚟一齊玩初戀呢個舞台，跟住要數，跟住我哋就 pretty much 日夜都喺度對緊對方。同埋其實我覺得最主要 Sean 個擔當係 rap，即係喺我哋呢個 group 裏一定係 rap 嘅第一人，即係佢應該叫做 MC Wan 咯。係 MC Wan，但係佢真係好怕醜啊！唔係，但係我知我幫佢講下啦。即係其實你問佢對於我哋，你係咪問佢對於我哋嗰個舞台嘅有啲咩想做？即係點解佢加入咗嗰個即係呢個組合嘅感覺？即係我覺得你可以講多啲，就係切切實實你嗰度 rap 係咪都會幫到我哋好多？因為之前喺初戀，佢真係擔當嗰啲。而家講緊話點樣貢獻到喺呢個 group？你可以講，即係譬如我決定咁樣休息一陣先，搞唔掂，我哋要幫個雙先，轉頭翻嚟我哋繼續啊！超好笑啊！好好笑啊！好好笑啊！唔使 confuse 啊！係啊，佢哋會聽到我哋講嘢嘅。OK。唔使 confuse 喎，平時都一齊做訪問㗎，我哋應該同佢哋一齊。佢電台應該第一次，但係唔係訪問我都唔講。係佢訪問就唔中意講嘢。少講嘢嘅。因為好危險，炸彈嚟嘅。都唔標冇啦，標咗幾日唔應該講嘅字嘅。冇發生過㗎，暫時冇發生過。講嘢，暫時冇發生過嘅呢個。講嘢走危險啦，應該係。OK。水果山。不過諗翻嗰陣超星團咧，其實我係都有同阿 Dex 住過嘅，跟住係啦，即係同房。係啊。跟住我都有同大彪同房過嘅。嚇你唔記得咗？知咩料？喺知咩料啦？同你一齊瞓過去都唔記得啊！你唔記得晒？有沖涼係咯。你唔記得晒啦？你8點鐘起身就喺度早操噶咯。真係㗎？呢個真係我。係啊，佢真係8點起身。係我做嘅嘢。早操。唔係，而家唔係做緊節目，點解？不過而家大家聽緊嘅。係啦，都係。我開嘅 live 㗎。係啊。呢啲我冇講。喺黃山嗰陣啊，你記唔記得啊？黃山啊，兩個黃山，黃山係個地方嚟嘅。好危險啊！佢4個，係幾好笑啊都。你真係唔記得咗咩？我記得啦，呢個唔係佢都係一個正宗嘅男人嚟嘅。係，唔係但我一齊住過係唔記得咗，一齊瞓過都係唔記得咗。唔係因為我哋住得比較短嗰陣，係可能個零禮拜幾日。因為我以為淨係講即係比賽嘅時候。好，我哋嚟啊！好。坐直啲先。勁高音。好，呢位咧，我想問下細 Hugo 先，你會點樣形容 Survive 呢一隊嘅組合咧？Survive 其實我覺得暫時嚟講啦，我哋第一首歌 Pop Star 咧，未係 exactly 係我哋100% 嘅面貌。哦，你講咩啊？你咁樣講真係嗱，你俾我講埋先，我咧笠翻個頭盔。我真係好危險啊！你講嗱，點解咧？因為咧，我哋始終雖然嗰陣初戀我哋有一齊 work 過啦，咁但係咧，我哋由零開始 work 一首歌咧係第一次，即係一首原創嘅歌係第一次。係。咁所以咧，我哋都要可能叫做睇下大家係邊啲位舒服。邊啲位唔舒服，我哋仲摸索緊，係啦，咁所以咧，咁我哋都期待下一首啦，再下一首啦，會呈現多啲唔同嘅面貌俾大家咯。係，但係呢一首其實都呈現咗好大部分嘅你哋。我想知，因為即係曲就嚟自 JNY Thomas 同埋呢一位 QUIN 係啦，總之呢位朋友仔啦，三位朋友啦咁。嗰陣時係一個收 demo，即係公司入邊聽，不如你唱呢一首啦咁樣嘅，係咪㗎？當時你聽到呢一首歌嘅感覺係點樣㗎？正。第一首即係第一下，我冇諗正壞，係因為我哋聽嗰個demo 嘅時候咧，佢係我哋
即係作曲人唱嘅 demo 啦。OK。咁咧嗰個感覺咧，同我哋依家大家聽到個感覺咧，又唔係好一樣嘅。哦，係啦。你覺得咩唔同咧？其實我哋係會 hip hop feel。唔係，我覺得個分別係佢個 version 係會好似 silky 啲 R&B 啲，跟住我哋唱呢個係 punchy 好多，即係我覺得係處理 wise。係啦。咁所以嗰個，sorry 係我講埋先。咁所以我哋喺認真，所以係啦。啱啱 Hugo 有講話 punchy 啲啦，所以我哋嗰個風格上邊咧係強烈啲嘅，即係比起 demo 同埋個編曲上面都有少少改動嘅，即係比起聽 demo 嗰陣，所以就會有嗰個啱啱 Hugo 講話 silky 啲啦、R&B 啲啦，同埋我哋而家會 punchy 啲啦，同埋係會嗰個 energy 會推高啲嘅感覺，可能再近翻你哋 Survive 嘅感覺多啲。係啦。阿余生有咩想講？係，其實咧，你問我初聽嘅時候咧，我初聽嘅時候個版已經係佢哋錄晒啦。哦，佢錄晒咧，佢哋其他成員錄晒，係有問我哋嘅尊貴嘅香港先生丁子朗把聲喺入邊。哦，咁佢亦都係非常之好啦。佢就爭取咗係最少 part 唱嗰 part 啦。咁然後佢就因為工作事務就即係好忙，咁啊參與唔到呢個團咧。咁佢就話本身我哋隊名叫 DASHH 噶嘛，DASH 都啱，即係攞晒我哋嗰個 initial 出嚟。係。咁但係阿 Carl 丁咧就用呢個 D 字噶嘛。佢話：喂，你唔係 D，你唔係 Dash 咩？不如你幫我頂咗個位佢啦。件事就係咁啦。咁我就突然間入咗嚟就 replace 咗佢唱嗰部分。係重新錄過咯。OK，所以你一聽嘅時候，其實已經有齊晒其他朋友仔把聲噶啦。係啊，好犀利，好神奇。係，你當時第一次聽，你係咩感覺？你聽晒其他成員嗰啲嘅啦，已經。好好地講，好好地講。哇！你做緊直播，坐中間，我坐邊都走先。梗係正啦，各位真係。因為你其實都係以我認識嘅你，其實你對音樂嘅製作都好有原則同埋好有想法噶嘛。係咯。咁今次有冇即係當聽到時候有冇啲加啊減或者想再做啲乜嘢？我就純粹係變咗係一個想法啦。咁就今次就暫時未可以，因為太急，就未可以加。因為已經齊晒所有嘢啦。係啊。OK， 不過咁樣嘅，其實咧叫得做 pop star 咧，我相信都梗係有啲嘅原因嘅，咁樣點樣同詞人去傾咧？但係其實係冇傾咧，唔知道。聽一首歌，轉頭翻嚟繼續講呢首歌之前咧，咁啊，因為啱啱提到啦 pop star， 想知道個 meaning 啦，裏邊嘅意思啦，咁但係咧，我見到我揾資料嘅時候咧，即係特別嘅地方咧。就係你哋成員裏邊咧，竟然有2個人咧係一模一樣同年同月同日生嘅。不過咧，嗰2個人嘅性格咧都真係幾唔同下嘅。阿余宗耀，其實唔係真係咁唔同嘅啫，我覺得。你肯定？差唔多嘅啫。我熟咗都差唔多咁。係。但係都係原來你哋2個係都一早相識嘅。其實我哋係相識於微時。但係真係識定係真係隔離班嘅咋？我哋呢個倒序法先，即係由我哋啱啱遇見嘅時候啦。係。咁我就話初戀差人查牌攞身份證出嚟。係。咦？都係2000年1月24。咁我話有冇咁巧啊？你望下大彪個樣先啊！唔該。跟住係啦，咁之後我哋發現我哋同一間小學咯。啊，係。咁啊，跟住我哋亦都最後發現咧，唔係啊，同一間小學你好似成日都知嘅。你記唔記得我當時超星團嗰時第一次見面嘅時候，跟住之後先發現係同月同日，因為我哋唔知道交回鄉證定係咩嘛。真係㗎？因為咁樣㗎？真係咁樣。咁跟住就，但係我哋最癲嘅嘢咧，我哋發現咧，我哋應該喺1歲幾2歲嘅時候。係啊，幾多人啊？真係1歲幾2歲講翻。1歲幾2歲。因為我哋開多咗個，係啦，我瞄個咪，係啦，因為要撳掣。係啦，我哋喺1歲幾2歲嘅時候，3個點分咧？即刻同一個屋苑嘅喎。哦，好有淵源，係佢係就係啊，唔係真係嘅，因為我哋嗰陣時咧，我哋排呢隻舞嗰陣時，我哋去咗佢 clubhouse 度去練嘅，跟住去到嗰陣時咧，跟住咦，呢個唔係我細個住嘅地方，係啊，跟住同佢講翻，跟住就係。喂，但係咧，我想問翻轉頭咧，點解你當時會參加超星團？其實你有冇諗過係真係好想做一個團做歌手咁樣嘅？有啊。其實超星團已經係即係點講，唯一一個成功參加到嘅。之前有參加男團比賽呢啲啊，因為我之前細個有試過去參與
咁講得㗎咧？大陸嗰啲叫創造營。哦，OK。點會唔講得啊？我唔知啊。唔緊要，佢講咗啦。講唔講得都講咗啦。其實都我哋直播時候。I don't know。OK，所以其實嗰陣時其實你都係想入行嘅。係。OK。因為我喺北京讀大學係讀電影學院嘅。哦。跟住佢係我同佢好係啊，因為佢係中央演藝學院，中央戲劇。AK。哦，sorry，差唔多。中戲。我冇講啊！爭啲啊！佢個嘴啊！呢個叫做好危險啊！我幫住越中意揾仔。你打住我！所以你兩個都係其實喺內地嗰陣時就係即係讀書。OK，咁所以啊，因為你一路聽阿 Sean 嘅時候咧，佢把即係佢嘅。佢話佢要封住自己嘅嘴，係啦，佢好危險，因為平時可能只係 rap 嘅啫，其他就有啲問水噶啦咁啊，所以佢就比較少講嘢咁啊。細 Hugo 咧，我想問咧，其實你嗰陣時加入嘅時候，或者你之前，因為你咧暫時嚟講嚇，即係阿 Sean 就唔好講嘢，咁啊跟住你咧就係比較正經嘅，係咪即係主力你都係喺裏邊係比較正經嘅一個？可以咁講，我係比較即係我哋喺 group 入邊有啲 message 啊，咁我哋好多 message 嘅時候咧，有陣時會揾唔翻我哋要做啲咩。咁咧我就會係喺 group 度提翻大家，我哋幾多號幾多點，我哋做啲咩。你繼續，我哋兩個講住佢兩個，佢三個就搞部機。跟住我就會。我就會兼職呢個唔係叫兼職嘅，即係我就會喺幫大家整理下啲資料，咁就話我哋今日幾多點做咩訪問啊？我哋要做啲咩啊？準備啲咩啊？咁我就會喺 group 度同大家講咯。係，咁我係問下你啊，你覺得 survive 易唔易相處啊？易啊。基本上因為我嗰陣喺超星團嘅時候咧，就已經同大家好 friend 嘅，就嗰陣已經係同。即係唔係淨係佢哋啦，即係同大家都好好相處嘅，係啦，即係大家會有一個好competitive 嘅心，但係私底下大家都係好 friend。OK，嗱，既然啱啱咧，即係而家就開翻就係 Survive 嘅，終於開到佢哋嘅 IG 啦咁樣。但係咧，我都想問，因為今次咧就係你嘅頭炮啦，就係 Popstar 啦咁。因為阿余中就後期加入啦，係啦，所有其實基本上定晒㗎啦咁樣。咁但係想當時 Popstar 呢一個嘅想法係咪同詞人去一齊去傾出嚟定係點樣嘅咧？大 Hugo 咩詞？即係作曲同埋填詞。填係。你試下講下咁啊。Sorry，個問題係咩啊？大 Hugo 咩？大 Hugo 係問你。即係其實 Popstar 嗰陣時係點樣諗出嚟？點解叫做 Popstar 同埋裏邊嘅 meaning 點解係呢一個咧？佢好似本身就係呢個 meaning。我想翻嚟已經係。係啦。佢嘅 demo 本身係普通話加英文嘅。係啊。跟住就比較 R&B feel，咁我哋每個人唱就主要嘅話就比較 strong aggressive 啲嘅。係啊。咁個廣東話詞就最終係同寫嘅，係啦。咁但係寫嘅時候有冇同佢溝通？你哋想寫啲乜嘢？定係佢哋係睇住你故事，所以寫咗 Popstar 出嚟咧？應該覺得我哋係真係 Popstar。冇錯，尤其是你加之後啦，唔使講啦。同埋其實我哋廣東話詞同埋普通話，即係 demo 嘅普通話詞咧，嗰個意思上咧相差唔遠嘅。係啦，即係意思上唔遠嘅，所以就我哋收到嘅時候都冇話太多，即係 I mean 我哋係冇話需要有啲咩改動嘅，我哋係 OK 嘅。係。我知你諗緊嘢，但係你敲唔到，唔好敲我個音。對唔住，大 Hugo，你諗緊啲咩？你講嚟聽下。我諗緊點答呢條問題，跟住我諗完之後發覺係唔識答呢條問題，好難處理啊嘛。係唔係啊？因為係我哋真係其實呢首歌嘅歌詞裏邊我哋冇太多參與。係，佢哋負責演繹嘅部分。我哋負責演繹嘅部分嘅。OK。跟住。咁你睇到個份詞有咩感覺？因為你要負責唱噶嘛。我睇到呢份詞嘅感覺就係，我哋有個我哋中場休息，休息下先。我哋傾呢個戰術先。我哋有個有趣嘅嘢。我中意。但係關於詞有一樣詞佢個樣啱唔啱？係一定要。係一定要影翻低佢嘅樣子。唔係，我想分享下關於詞呢樣嘢。咁我哋中間咧 first two 嘅頭咧係有一段仔 rap 嘅。係。咁就係Hugo 同埋 Sean 負責 rap 㗎啦。嗰
嗰段咧本身係廣東話詞嚟嘅，本身係中文詞嚟嘅。First 嗰段，你可唔可以 repeat 啊 ？First two 記唔記得啊？哇，咁突然，My way, my way. Tell something, say no secret, caught your line. Oh, someone show me a DM. Text from AM to PM. Why you wanna be Mace? Let me say it's too late. I don't wanna date. I just wanna get away. 就係呢段啦。係啦，咁佢原本係廣東話嚟嘅，跟住我哋兩個係覺得佢即係唱出嚟係冇英文咁 smooth 嘅，即係因為我哋係比較 care 個 flow 多過，即係嗰個叫做咩韻律多過本身詞本身嘅內容。同埋你覺得呢個 pop star 係需要 international？international 絕對係 international pop star。如果唔係就叫潮流明星啦，就唔係 pop star。你又真喎！所以嗰陣時你哋主動都好想就係，不如真係轉翻做英文嘅詞。係。咁就真係詞人去改咗英文嘅詞啦。我哋係用翻淨係 demo 嘅英文詞 demo 係。OK， 就攞翻 OK。咁喺錄音嘅時候啦，因為啱啱所講啦，其實譬如即係阿 Des 啦，同埋就係大 Hugo 你本身有自己嘅歌曲，今次真係以組合形式錄音嘅感覺又如何咧？同埋係咪都真係話各自有各自唔同嘅性格㗎嘛？其實錄音嗰個方面係阿 Skin 啊，即係應該係張助理幫我錄啦。咁當中我哋都試咗好多嘢嘅。試咗好多攞嗰個 position 嘅唔同嘅 tone 啦。咁有少少係啦，一開頭可能我攞個 tone 係比較尖少少嘅，咁但係因為要符合翻大家嗰個大家即係都係嗰句啦，一齊。因為以前係啦，因為以前唔需要咁樣去 match 大家嘅聲音噶嘛。係啊，但係而家要 match 嘅時候，係咪都真係譬如你啱啱所講，咦，原來我又要再互相去遷就翻嗰種感覺。唔好話遷就，我覺得係呢樣嘢係啱嘅，因為你。一個聽者，你唔知呢對嘢係咩，你都唔知呢係咩人。之下你去聽咧，個個都唔同，係有少亂，但係當然啦，每個人都要有自己嘅特色啦。咁但係Skin 幫我錄嘅時候，其實佢都同我試咗好多嘢。我係最後嗰個嚟啦。咁佢幫我試咗好多嘢，同埋其實佢都有啲和音啊，或者有啲 effect 都幫我剪得幾多嘅。最後佢真係有呈現到出嚟嘅，呢個係好 thank you 嘅。係呢個係因為你已經齊晒其他嘅朋友仔嘅聲音，然後再 fit in 你嘅聲音入去啦。咁其他咧，細 Hugo 咧，如果係因為咧，我係少接觸同埋叫做第一次好 official 咁樣去錄音啦。冇錯。所以咧，喺監製都俾咗好多 guidance 我啦，同埋就係有冇好緊張啊？你第一次？有啊，係啊。咁其實同埋。因為今次錄係自己歌，所以特別緊張。咁監製俾咗好多方法我去點樣去自然啲去用我把聲啦，同埋就係點樣令到我唱嘅 solo 嘅 line 可以再 punchy 啲啦、groovy 啲啦咁樣咯。係嗰種嘅緊張，啱啱你提到咧，因為係錄自己嘅歌曲啦咁啊，即係阿 Sean 你陣，你都係第一次係咪錄自己嘅歌曲啊？You want a beatbox bro？ 係因為之前有星夢嗰時咧，有錄過一首課電視劇嘅。OK， 係 OK， 就係嗰次就電視劇，但係如果自己歌就自己出嘅係。OK， 不過嗰次又真係已經係入咗錄音室。你覺得我問埋細 Hugo 先啦，係我都差啲唔記得咗我自己諗緊咩添。OK， 好啦，入到去嘅時候，當佢錄自己嘅歌，啱啱想講你要緊張，但係呢首歌你唔可以呈現一種好緊張嘅狀態㗎嘛。啱啱想講你 groovy 嘅感覺，即係要俾大家感覺到嗰隻鬆啦咁啊，傳染咗啦。嚟緊啦！因為我哋 international， 咁你難免會有少少呢啲鬼咗嘅鬼仔 action。唉，好慘啊！我覺得嗰種叫咩話，即係我答翻我問題，你點解可以去呈現翻嗰種嘅鬆容咧？我冇錯兩次。咁咧，其實咧就錄到唔覺得唔 OK 嘅時候，就最緊要唞先啦，即係俾自己個人 relax 下，咁同埋就係諗下究竟我想要嘅嗰種好鬆弛嘅感覺，究竟我係要用一個點樣嘅力度啊？點解會
唔鬆，其實就係嗰個都太緊啦。你個即係嗰個發聲位已經好緊啦，好緊張啦。係啦，咁緊張嘅時候，呢度都會緊。咁所以就唞唞先。咁跟住之後咧飲啖水啊。咁其他人錄完之後，你就鬆啦，我就鬆啦。之後就可以講到鬆啲嘛。唔係，好鬆啲。係咁同埋嗰啲千年道行一朝喪啊！我真係好險啊！我以後點樣可以對得住我啲光宗耀祖㗎嘛？同埋就係我唞嘅時候，咁佢哋錄先啦。係。咁佢錄完之後都某程度俾咗一定嘅 confidence 我去繼續錄我嘅 part 嘅。哦，即係佢哋都俾好多信心你。冇錯。OK，我而家要唞一唞，如果地盤我嘅，轉頭翻嚟就到你講。千年道行一朝喪啊！嬲啊真係，係啊，激死我啦！唔該，笑死，俾佢傳染咗，真心好笑啊！好熱啦，即刻沖涼，有呢條片咁樣剪出嚟都幾好笑，變翻條片喎今日。沖涼，多睇冇機會剪翻出嚟，但係佢有呢個頭仔喺度嘅。係啊，係嗰嘅。係你姐姐使唔使入嘅？如果係多咗部機係咪？係咯。係喎。我唔開心啊！我有啲好鬆啲啊，今日。要健身佢哋鬆啲，鬆啲嘛，好鬆啲，搞唔掂啊！好渴啊，我人即刻。我冇講啊！你知唔知啱啱發生咩事㗎？其實咧係我哋有個口頭禪，即係我哋咧呢個口頭禪就係一個出咗街嘅，我唔出得街嘅，真係冇講到，真係冇講到。我哋同佢講普通話嗰時咧，呢位就會我加插咗部，我聽到哇，抄功課咯。係啊，我哋就會有呢個口頭禪，係啊，唔好學啊，唔好嘅口頭禪。我絕對會翻去自己幫你 edit 翻呢一段，之後即係 edit 走後邊嗰兩個。係啊，抄功課就冇咗功課，唔要功課啊咁就。今日呢個 live 如果要 edit 啲位真係太精彩啦。係，冇錯。啱啱到3分。放心，有啊，喺度打啦，可以剪。56分10。好。拍 MV 都好玩啦，見到你哋應該。好玩啊！其實幾難得5個都咁 friend，就啱傾。其他啲唔係㗎。唔係有啲係唔講邊隊，有一隊咧放鬆唔到，放鬆啲。有一隊係一個 E 人，其他全部 I 人。哇！係啊。E 人都會見 I 喎。咁你就跟住但係其實佢哋慢慢都 E 嘅，但係你唔係咁嘅氛圍咯。係啊。我哋平時要，但係我哋其實好多個 I 嘅。唔係，但係I 人就係佢 friend 咗之後，佢就會係冇錯。放開自己嘅。周圍有一隊有一個 E 人。好。好，我問下阿 Sean 先，因為啱啱所提到啦，其實你之前都試過約自己安靜啊，余宗耀。下次上翻房撳支余宗耀入呢間房啊！去其他房。我又唔記得問咩啦。Sean。係啦，因為你自己錄過自己首歌曲啦，即係劇集歌啦。但係今次嘅時候，真係同佢哋一齊嘅時候，會唔會真係冇咁緊張啦？你會唔會覺得冇咁緊張啊？會唔會話其實又或者點樣去錄，即係有咩唔同咧？同之前錄，你覺得同你之前自己錄音嘅時候，歌曲嘅風格唔同。係 OK，仲有咧，係咪呢個你自己呢個咪叫中意？唔係好話中意切合你多啲咧？其實我覺得係，因為我係唔止錄過呢兩首，即係會喺個錄音室比較多嘅。跟住之前比賽嗰陣時，我哋都會喺錄音室嗰度嘅，所以
反而係習慣咗咧，係一個 comfort zone 嚟咯。哦，OK，所以今次咧都係對你嚟講係 OK 啦，輕易啦，OK。既然係唔係話簡單嘅，不嚟。你覺得有咩唔簡單啦？哦，係咯，舒服咯，同埋你哋係一齊喺一個即係輪住錄噶嘛，即係又睇到班兄弟啦。咁啱啱細 Hugo 你都提到，其實即係其他嘅成員都俾咗好多信心俾你啦，咁啊。但係咧去到 MV 啦，因為我睇翻你哋嘅 MV 嘅片啦，甚至你哋一啲即係 making of 咧，都幾開心喎，我覺得。OK， 編舞係咪你哋諗噶嘛？係啦，點諗嘅咧？請問？其實點諗嘅咧？係咯，點諗嘅咧？我哋咧係喺個練舞室度啦，跟住之後咧，我哋本身自己聽完首歌之後咧，都有 come up 一啲 idea 啦，同埋 come up 一啲我哋想擺落去嘅 steps 啊。同埋會唔會緊張？因為就嗰種我唔知係咪叫緊張，因為始終你第一首歌咧，你都好想呈現啲好好嘅嘢㗎嘛。咁亦都係你第一次去排隻 Survive 嘅舞嘅時候，我都會諗下究竟其實係會有啲咩嘅即係想法啦。我本身自己即係除咗排呢隻之外咧，咁我之前都有好多其他一啲排舞嘅經驗啦，係啦。另外Felix 佢之前有一首歌我都有幫手 ，Windy 啊 Felix 啊，佢哋有啲歌我都有幫手排舞啦。咁所以喺個緊張就冇嘅，但係我哋都會一齊去諗點樣去做到最好咯。係啦，因為有陣時我覺得一個編舞嘅好壞咧，又唔在於佢個複雜程度，冇錯，而係嗰個 detail 同埋我哋想大家望落去一齊好睇。咁呢樣嘢係中間揾個 balance。OK，我想問幾位朋友仔，其實真係出咗第一首 pop star 嘅時候，有冇緊張位嘅咧？即係會擔心？對住4個男仔氣彈，即係會唔會都擔心就係5個點算啊？5個掟呢個出去，即係會唔會都會好着緊啊？究竟即係聽眾們或者樂迷會唔會喜歡就係即係 Survive 咁樣？會唔會有呢種想法？緊張，非常之緊張。我哋出街即係會唔會接受我哋啊？咁但係多句啦，我覺得現今嘅音樂啊，或者現今嘅娛樂世界咧。係比以前00年或者90年代複雜嘅地方，就係以前只有報紙或者 music critic 會鬧你，咁而家有好多不同嘅聲音都會同你講，有啲鬧得，有啲鬧你啦，有啲讚你啦，有啲鬧你輕啲，有啲讚你輕啲。咁其實一啲 constructive 嘅意見一定會聽咯。咁我哋亦都其實，但係我哋中間發生好多事咧，係我哋好多成員，我哋成員自己先會知嘅。咁所以只要我哋5個夠了解我哋自己點樣可以舒服啲。我覺得就好足夠咯。咁即係出邊嘅聲音就，只會幫到我哋咯，唔會 damage 到我哋嘅信心。OK，但係 Hugo 咧，我想有個問題啊。究竟我今日嘅重複幾多次條問題？即係你會唔會有啲人擔心，即係 Survive？樂迷們接受程度啊，因為其實 Survive 之前有即係你哋有其他唔同超星團嘅一啲團名啊出現啊等等啦咁啊，因為而家好似真係一個定案啊咁啊。我覺得一定程度上係會擔心，但係其實 mainly 係我覺得要自己中意咗自己呢對嘢先，即係自己要中意自己做嘅呢啲嘢，然後跟住可能佢最後出到嚟嘅嘢先有機會打動到一班人。Exactly。係，因為如果我自己都唔中意我自己做緊呢啲嘢，咁我點解要即係我點樣令到人哋都中意我哋做嘅呢啲音樂？And 所以我就覺得係 instead of 我去擔心啲聽眾係咪會中意我哋啲歌，OK 係應該係我要中意自己啲歌。OK， 阿 Sean 咧有冇壓力㗎？你覺得真係出道嘅時候要 survive？我問得好清楚㗎啦。係啊。個壓力係 rap 得唔夠多啫，唔夠快啫，個腦撈緊。但係佢未答到，未撈到。佢答緊呢啲嗰個咧，搞喺上面啦。彩虹有冇壓力嘅咧？彩虹壓力嘅話就比較少嘅。我唔會盡量唔會俾自己咁多壓力嘅。係啦，跟住其實我係比較 excited 係我哋。有歌出啦，set 落係出咗會點啊？啲人會點嘅 I don't care，起碼有一隻歌出咗先。同埋其實我哋咧6月6號嘅公益金，我哋嘅首次 live，其實睇完咧，
我係非常之為我哋成班兄弟感到都幾自豪啊！因為其實我哋中間一段時間都冇特登去 group 埋一齊練習，但係我哋比起上年嘅明愛嘅7月唔知5號定係6月號嘅表演咧，其實係真係非常之大嘅 breakthrough 嘅。呢個係我要俾 Gracias 呢3位編舞師啦，因為我哋6月6號嘅公益金嗰個 show 係冇重複跳舞嘅，佢全部2分半至3分鐘都係新嘅舞嚟。OK， 係咪你哋要編㗎嘛？係，我哋應該按 show 前嗰幾日仲過緊啲 step，其實係我哋最嬲尾仲有少少，因為大家都有自己 schedule，所以咧係好難就唔係話好難嘅，但係完全齊晒5個咧就唔係有咁多空餘嘅時間，咁所以但係排舞一定要齊人㗎嘛，係啦，咁所以我哋就臨按 show 之前嗰幾日都仲排緊咯。係，我會唔會係我都咁樣諗啫？會唔會喺默契上面又多咗好多咧？始終又熟絡咗，又熟絡咗好多，係即係大家知道大家嗰種汗味係咩味啦，開始係啦。當我諗住你可以好認真咁講嘢嘅時候，我真係覺得好問水，就係唔係真係搞唔掂。細 Hugo 咧有冇壓力嘅咧？真係出咗呢一首 Popstar 時候，我都係冇太大壓力嘅，因為咧好似啱啱有講啊，我哋其實由超星團都3年前啦，嗰陣完咗嘅時候，我哋都好想出一隊咁樣，係啦。咁因為大家參加得節目都一定想出道㗎啦。咁所以完咗嘅時候咧，我哋都有諗要唔要我哋係香港嗰幾個成員啊，自己 group 啊咁樣。咁就一直籌備到今日。咁所以出嘅時候咧，一定係嗰個興奮啊，大過啲壓力啊嗰啲咯。係，不過咧我今日即係第一次啦。雖然你哋即係因為Archie 佢嘅工作在身啦，咁但係咧，我見到你4個時候咧，即係真心都好戥你哋開心。同埋我覺得你哋嗰種默契啊，雖然你又唔係好太多講嘢嘅，但係我都見到你哋同佢哋好 friend 啊。即係我覺得呢個係好難得嘅一個嘅感覺嚟嘅。咁啊，所以期待咧，即係 Survive 咧變成 Popstar。今日多謝晒兄弟們，我哋下次見，拜拜，拜拜，正，拜拜，好，衝亮兄弟。